小恒，多謝晒啊，好嗎？要100零蚊濕濕碎啦！超過100蚊一餐飯食嘅嘢，到底可以有幾絕？你可以想象到嘅頂級食材，呢度全部都有晒。今日就等呢個食勻全廣州嘅廣州親戚，帶我哋 family 去見下世面。今晚隨便嚟，唔好超過13000就得啦。飲支可樂攞下先。唔要，有燕窩唔食，即係飲可樂。咪就係咯，鄧小嫻呢度嘅前菜就有燕窩唔食咧，去飲可樂。桂花雪燕羹入口滑捋捋，滋陰養顏，又可以將你嘅味蕾徹底打開。女仔最愛啊！硬菜又嚟啦！呢款俄羅斯紅毛蟹，你可以刺身又或者過湯兩食都得啊！紅毛蟹緊緻又彈牙，不過有鮮味之王嘅稱號啊！所以我覺得叉燒有3罐，呢個咁一滾咧好甜，好甜。係話明係頂級嘅進口海鮮靚貨，湯底就一定唔會係配角。魚翅花膠海參金湯底先有辦法100%發揮食材嘅鮮味，因為料足啊！佢哋嘅湯底就咁直接飲，既濃郁又厚身，正啊！呢個花膠絲厚張厚糖心啊！呢兜嘢咁然之後，今日真係落唔到床。可以哇！你哋個個都飲晒啊，回味無窮啊咧！真係，成個女人都翻晒嚟。嗒完個湯底就想硬嘢啦噃，新鮮空運嘅象拔蚌，你想刺身又得，攞個金湯拖熟佢又得啫。呢個咧就係小嫻教我哋嘅喺3秒啊。3秒，小蘭3秒熟象拔蚌，小你得3秒嘅咩？嗱，唔係講笑啊，嗰啲花斑蝦真係好靚啊！花斑蝦一出場就知道呢間火鍋店唔嘢少啦。精挑細選嘅頂級大閘蟹，唔使開盲盒，隻隻爆煲頂角貨嚟㗎。哇！你睇下，哇！真係會啊！我哋只蝦細粒軟定硬呢個？啱啱嗱，我最愛嘅新西蘭螯蝦，學到幫你起埋擺翻個靚盤，呢啲先叫升級服務啊嘛！依間嘢真係服務再細節，睇下成隻蝦同你起完之後擺翻個盤，係啊個肉就喺度啦，好滿足上面做啲 highlight 咗啲魚子醬。哇！好滿足㗎。喂，六，唔好浪費食物，係食埋一從頭從尾佢，快啲。阿健要帶頭啊！風牛嘅紅質喎，喂呢個牛展肉嚟㗎，牛展肉啊，好牛味啊！好香。呢種感覺就汗定淚水嚟㗎？你啱同我表完白。啊！你有冇拒絕我？飲酒啦！有冇睇到啊？呢度上餸係有層次嘅，食咗幾個熱菜之後，上翻份法國 Angela 生蠔刺身，將你成個味覺拉翻嚟，連齋菜啊都矜貴過人。雲南鮮菌拼盤，哇！真材料。咩啊咁誇張咩？食到會死㗎？有啲人食咗可能會嘔好痛。好滑。好啊！尖。後邊有8個盒啊，但係冇訂擺啦已經。放後邊啊嘛，你要。係啊，你哋自己嚟啦。其實我好中意食啲薄切嘅雞背呢啲位，呢個位都好滑。志文，今日個餐係非常之嚟啦。食蟹，形補形。我唔使補咧。好，合之到你。中意食蝦咯。好，早意。中意食你。嗱，唔好睇呢餐飯過萬蚊啊！我哋12個人食咁高級別嘅食材，我相信唔會有其他地方抵得過呢度啦。喺喜聚會呢度俾我嘅感覺呢，就係高潮一浪接一浪。你以為你食嘅嘢已經係今晚嘅主角，但係往往下一道餸又會再次刷新驚喜俾到你啊！我諗有呢種感覺嘅餐廳，依家市面上真係越嚟越少啦。